一個探下邊度？探你探啫。係中醫按摩手呢法個未就咩嘅探啫佢探探病。嗱揾到啦你。我唔使問佢㗎，嗯，點啊？我望佢樣啊嘛，咁啊知道呢度痛。真係㗎。佢即刻面啊嘛。 OK。咁啊醒目㗎你嘛，按住佢按你問人哋唔叻啦，即係問人哋你就唔好問你望樣，呢招佢招呼教埋你啊，真係揾食可以啊。 OK。咁你知道呢個位置之後咧，記住佢咯喎，OK？記住佢之後咧，咁咧又要搽油落去喎。啲油咧係要1分鐘先慢慢浸落去㗎，所以咧你係咁樣搽下先，咁又咁捽下佢先。幾支油？而家我都係用打油第一個力，探冇啊，一探緊。睇下佢度用其他地方再痛添。咁樣其他我話用大力少少，睇下佢有冇其他地方。咁啊，得呢度呀，OK，呢度啦。如果醫佢咧，用第3度力啦，要好大力捏落去嘅。所以有啲又放鬆佢啦，又放鬆佢啦，唔好一係死捏佢，放鬆佢。放鬆佢咧，因為你整一下就咧，啲油咧慢慢浸落去啦嘛，開始佢唔多痛嗰陣咧，又要加啲力，又要加啲力。哇！出汗啦你，犀利！出汗，阿葉朗出汗啦，證明你出咗嚟。呢度熱嘅嘛。嗯，真係出汗。啲燈熱啊。同埋咧，當我練佢痛嗰陣個力咧，我要記住嗰個力嘅。嗯。點解咧？而家放翻鬆咗你，而家放翻鬆啦，OK？陣間咧，我又要用翻頭先嗰個力，睇下佢反應點樣。係咪塞緊鹽啊？裏邊？嗯。係咪裏邊塞緊鹽？發緊鹽同埋佢啲骨咧，佢有啲增生。可能唔知咩嚟㗎，增生都唔使理佢。有啲係增生，有啲係骨刺，你唔使理㗎啦。總之你咁練一下咧，佢會散咗就得㗎啦。OK。因為你抽到呢度，好多人咧練到呢個位，就喺度咧，就呢咁嘅情咧，就好多嘢作嘢啦，話咩咧咩骨質咩黑你啦，已經因為呢度壓住條神經線，所以感到痛。兩樣嘢唔同嘅。我嘅西醫話我發炎咯。一定係發炎㗎，痛就發炎嘛痛。但係你唔好忘記話呢個嘢可以消炎啊嘛。係咯係咯。呢個消炎止痛啊嘛。如果你冇油咧，咁樣幫你練咧，會導致到你第2次傷害，你會更加痛。但係我有油啊嘛，我冇油我唔敢幫你練咁大㗎，我係用啲油加嘅力醫你㗎嘛。呢個困擾咗好多年啦。我一樣，我都有。朝頭早起身係彈唔出嚟，彈唔到。但我應該要日日2個鐘頭運動，要拉筋。拉咗筋之後鬆咗就冇咁痛。我都會有呢個。就冇咁痛。肩周炎咋你？但係都未解決。唔係啊，我就有肩周。聽日睇下冇事。咁樣嘅，有可能第2日咧更加痛。有可能你好咗。點解咧？好似嗰啲車嗰啲生鏽嗰啲嘛，你唔搞佢可能咁樣樣咧，你搞佢啲超大佬添。啲生鏽翻出嚟。啊，仲大劑添。所以你咁嘅情形咧，你要俾個機會我，你聽日你見我啦，我可以幫你整一次。嗯。如果你好彩1次搞掂，你唔使整啦。如果仲係再整一次，一般咧3次到咧，冇好轉咧，就我幫人㗎。啊。邊個都一樣，3次都醫唔到啲咧，你唔好揾佢啦。如果3次之後有好轉喎，好晒梗係冇問題啦。好轉，但係佢又未好晒喎，可以繼續，因為有好轉啊嘛。因為咁樣練係靠估，唔知你嗰個問題幾耐幾深。OK，可能我咁練嘅力度咧已經搞掂咗你啦，可能未搞掂，唔知㗎嘛呢啲係。同埋你要休息㗎嘛，你瞓上覺之後咧，可能就問題冇咗。我以為係呢個點咯，原來唔係咯，係原來隔離尾指之前嗰個字係咪？通常咧，佢喺個骨無名指，通常喺骨罅度㗎。係骨罅嚟嘅。哦。咁係骨罅度嘅。即係中指同無名指嘅骨罅。嗱，而家咧你係好咗好多啦，
因為我再用翻頭先個力咧，係咩？見你冇咁犀利啊！真係啊！你不如幫我撳下，係啊，撳完佢你但都冇先咁痛啦。呢個位咧，我成日以為我呢個位痛，我都想試下我整咗之後，原來係骨與骨之間。可能幫你整咗之後咧，你就以後都唔痛啦。感謝晒。我有個朋友咧，佢又有個彈弓手啊，係咁俾我練冇咗啊。因為咧，你知點唔係好多人叫你咁練緊練咧，唔係㗎，係要用個力㗎。我用緊力㗎，好大嘅力㗎。我用緊第三個力啦，係醫治你嘅力啦，唔係一般人做到嘅力嚟㗎。因為我識擒拿，識功夫啊嘛，我用嗰啲力嚟練落去㗎。擒拿 ，OK。我練得咁大力，而家你都冇先咁痛啦。係嘛？哇！而家仲勁過頭先嘅力㗎。哦。你都冇頭先咁勁啊！呢個已經散咗啦，已經係。犀利，好嘢，好嘢，葉浪犀利。咁痛啦，已經係。神手啊你啊！神手啊！如果你冇咁大力咧，你係醫唔到佢嗰個問題嘅。同埋咧唔係用死力嘅喎。我而家咁撳落去，慢慢撳佢啊！唔好咁整喎，咁整咧係死力嚟喎。有啲人咁整嘅係，有啲人攞個。嗰啲下用死力整傷咗佢啊嘛！我咁慢慢深落去啦，我係慢慢撳落去啊嘛。點解換手指咧？我太大啊！呢個而家我發現到佢咧，心入邊嘅地方喺心入邊嘅地方咧仲痛啊！所以運細啲嘅地方咧，要入深啲嘅地方，同埋要入得個尖啲嘅地方，可以用個細啲嘅手指嚟撳啲地方。哇！你按咗有7分鐘，睇下有冇後續，係咪好興啊？好耐啦，我諗都超過5、6年啦，即係呢個痛患處。但係冇人用，但係你幫你練過啊嘛。冇練過，冇去醫。哦。咁你冇練過咧？冇醫過嘅原因係因為醫生話我裏邊發炎，咁咪俾啲藥膏發炎咯，搽藥膏啫。咁你有個醫生嘅即係話可能呢啲影響咁樣壓住，咁我咪成日拉住呢條筋咯。我冇做呢個，即係冇去處理呢個。舉高隻手有用。你嗰個醫生咧講嗰樣嘢咧，係會增加你嗰邊嘅問題。你認字啊？你認字有啲嘢就好似好唔舒服㗎。係啊。所以千祈唔好咁樣。而家好簡單，而家冇事都好啦，咁整啦，咁整啦，咁整啦。聽日你就好痛。你認字係唔得嘅，你唔好認字。我都有呢個問題，肩周炎我就有。肩周炎仲有50歲先有喎。點解50歲先有？50肩啊嘛。哦，係啊，就係肩周炎。點解？點醫好咧？肩周炎？又咁樣就係咯。哦。肩周炎可能好難少少啊，可能耐少少。佢醫啊，佢一點啊，你就容易啲。而家我練嗰個地方又慢少少，可以呢邊啊。跟住要幫佢散啦。因為咧，你痛嘅地方咧，我練咗之後咧，跟住我要幫你散翻啦。個隔頸呢佢。你冇事啊！我練到你會有事啦，變咗。所以我啲哇！真係好出力啊！你出晒汗啊！你好出力㗎。sweat 用完。